港前嘅 day 廿。乜㗎？濕咗啦！哇，好凍啊！救命啊！我濕晒啊！你展示下你嘅石頭先。啊，OK。哇！哇！今日係返香港前嘅 day 廿四、day 廿三、day 廿二、day 廿一。然後我今日又跑到條 vlog 啦，大家去睇返啦。今日係返香港前嘅 day 20，係咪啊 Grizzly？ 嘿。You can ask for flowers, you're super now。中意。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去食 lunch 啦。真係好豐富啊！我覺得。Bounce boy。你講 pepper pig 係咩啊 Pepper spam。spam 個口出現有個 pepper pig 咁。大家睇下呢位先生對我哋吸拍做咗啲乜嘢？好慘。咁我哋而家就翻屋企啦，然之後咧，聽日就休息一日，然之後接住3日都有嘢做。今日係翻香港前嘅 day 19，今日係翻香港前嘅 day 18。答完七個字之後，我哋終於都到咗啦。梗係唔可以放過呢啲名咯。外邊交俾你哋。哦！哇！有船嘅喎。哇！哇！有料啊！喂，幾靚喎！有一隻球王大身啊！呢個分係都勁嘅。人哋一個人111分，我哋3個加埋124。好似上次咁喎。Brighton 嗰部得700嘅。揸住，我嘅榮幸。大。OK，邊咗。喂，我咁好似冇啱咁震喎，係啊。發事完一路。劈菜菠蘿飯。開始。都係蟲嚟啊！ OK。哇！條好大力啊！差唔多9點，個天仲未黑啊！世紀人死咗超線。哇！收版權費。今日係翻香港前嘅 day 17，今日係翻香港前嘅 day 16。
今日係返香港前嘅 Day 15，而家有姐姐車我哋去食飯啦。我哋未夠鐘入場，所以喺 Cafe Nero 嗰度就食嘢先。影咩啫？影下水機，唔係影噴水機。咁咧而家我哋身處過溫山湖啦。好美麗啊！係我點解唔同佢一齊影咧？係咯，點解我哋唔同佢一齊影啊？好聰明喎你，即係醒目。我哋而家就排咗幾多個字咧，就終於都入嚟啦。係。跟住我哋而家就去行呢個叫咩啊？呢個叫咩啊？我哋行呢個 long walk， 幾 long？ 好 long。佢 long 到嗰邊。誒，大家都。我哋由嗰度呢個城堡，跟住之後一路行到嚟呢邊，跟住我哋轉個頭嚟行翻去。精神入嚟。哇！今日係返香港之前嘅 Day 14，嘅 Day 13，嘅 Day 12。Day 11，而家就出去海邊咧，同個 friend chill 下啦。今日係返香港前嘅 Day 19、8。Day 7，仲有一個禮拜就返香港啦。Day 6、Day 5、Day 4、Day 3、Day 2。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送 Sushi 去寄宿啦。Sushi， 喂，好多草草。我哋咧就準備搭巴士去啦。係咪啊？Dodie 第一次出街好似。Sushi 搭巴士。We can calm down.哇！成有山。今日係返香港前嘅 Day 1，咁我哋今日咧就執埋啲嘢啦，然之後聽朝咧就朝頭早咧就搭 National Express 出去機場啦。今日係 Fly Day。返到屋企啦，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記得 like 呢條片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撳埋個鐘仔，同埋 share 俾更多嘅朋友仔睇。有咩片想我拍嘅就喺下低留言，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